大家週末愉快啊！咁啊，望到呢隻 Zenith 嘅 Chrono Master Sport 啦，咁啊，見證咗好多疫情期間嘅勞力士嘅升浪啊！咁啊，雖然咁講喎，你話勞力士嗰種熱潮好似冷卻咗。貨量咧亦都多咗咧，應該咁講啦。聽到啲唔少朋友咧都能夠正價咧買到唔同種類嘅勞力士啦。咁雖然咧我都經歷過個零月前啦，冇個零月前我諗差唔多1個月前啦。咁啊喺東南亞嘅地方嘅勞力士嘅專門店咧，就見到一個外籍人士試緊嘅 Datejust 大裝珠帶。藍面羅馬字白金圈，咁啊見到佢已經揸住個 passport 擺喺台面㗎啦。咁試完又試，試完又試，咁最尾咧，佢就話：我都係考慮下先啊。咁我聽到呢句咧，我冇喺後邊抱住啦，亦都好專心聽佢哋嘅對話啦。我即刻衝上前就同佢講話：咦，呢隻係咪可以買啊？佢就好跟住咧，嗰個人咧就同我講話：暫時所有錶咧都係 display only 咧，就唔能夠買嘅。咁我唯有咗一聲，咁啊算啦。咁啊試一試隻錶，咁循例就少少失望咁啊轉身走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唔會明究竟嗰隻 Datejust 係咪真係咁唔優賣啦。咁亦都咁講啦。如果真係咁容易賣到咧，咁啊以前啲 Datejust 就唔會有咁多啦個貨量，而折扣亦都係相對地比其他運動錶係為深啦。我記得曾經116200嗰堆錶咧，即係喺準備轉新機芯嘅時候咧，喺中環嘅東方咧係有一啲好大嘅折讓嘅。咁全新錶嚟嘅，嗰陣時啱準備轉新機芯。咁而家仲有冇呢啲嘢咧？咁我相信錶廠寧願做少啲咧，都唔會賤賣呢啲嘢啦。咁雖然咧，近一排咧，我見到電郵又好，朋友嘅耳邊聽同我講到咧，好多啲奢侈品牌嘅嘢咧，都有做一啲大嘅減價，珠寶首飾之類啦，名牌用品啦，咁啊，老實講啦，呢啲咁嘅名牌用品，咁你係咪一定要擁有咧？咁啊，絕對唔係嘅，因為有啲名牌用品質素真係高嘅，咁平嘅時候買1-2件，咁啊〜唔好講係咪有一種好尊貴嘅感覺先，起碼着出嚟咧，佢嘅質量啊、cutting 啊，的確係好少少。咁而且耐用程度咧，比一般牌子咧亦都可以着多2-3年嘅。一般牌子就係衫褲鞋襪嗰啲咧，1年就頂晒籠咁都殘㗎啦。咁當然殘都可以繼續着嘅，但係你始終咧就想個人咧精神光鮮少少咧，咁啊有時一啲名牌就有咁嘅價值喺度啦。咁我點解會又拉翻去 Zenith 咁嘅，即係點解會攞隻 Zenith 嗰隻錶嚟講頭先嗰啲嘢咧？就係喺疫情最巔峰嘅時候咧，好多錶咧都係一齊升一齊上，熱潮好勁。咁亦都係因為嗰一排咧 Zenith 係第一個做出同勞力士咁貼近嘅設計理念啦，就放落一隻佢最經典嘅系列度啦，第一隻嘅計時錶啦。咁啊，係真正嘅計時錶啦，就唔係計時模組嘅計時錶啦。咁啊，仲要36000轉啦。咁啊，而新裝嘅 Chrono Master Sport 呢一個新機芯咧，亦都真係可以測到1/10秒咁精準嘅，而唔係28800嘅震頻。但係咧，計時碼錶入邊咧，亦都係10秒一格咧，咁就冇乜意思嘅。因為呢個係真真正正係做到1/10秒嘅計時啦，而佢3個 sub-dial 都係真真正正係由1969年開始咧，就已經有啲嘅設計嘅理念。咁只不過咧，嗰陣時勞力士16500實在太過受人注目啦，亦都係有史以來最受歡迎嘅Daytona，亦都係嗰陣時咧個價格係升得好厲害。我記得高峰期30幾萬。咁所以咧有一個類似咁嘅設計，其實只不過陶瓷圈係有類似嘅啫。咁無論殼型啊、針面啊，所有嘢咧都同勞力士都唔係不盡相同嘅。咁時分針有啲相同啦。咁
但係到今時今日係咪仲係咁多人中意咧？咁其實近啲一兩年咧 ，AD 就已經有翻好多貨量啦，唔需要排啦，少少折扣都有啦。而二手咧亦都開始有人玩厭咗就放啦。咁我玩嘅地通拿同佢最大分別就係，我覺得當然係地通拿咧係 classic 好多啦，而 Zenith 嘅 Chronomaster Sport 咧其實就比較現代感啲嘅。但佢有一個咧有着係極度對稱嘅 style 啊！我意思係3點同9點位咧係 exactly cut 一半嘅，同一個整整嘅圓周嘅圓形裏邊。咁變咗咧喺正中間嘅話咧，個 symmetry 嘅程度咧就比地通拿咧就好好多嘅，同埋一個陶瓷圈啊咁嘅色樣啊、粒卡面啊、index 啊、針面啊，令到隻錶咧係現代感重好多。其實勞力士而家嘅12600都有啲似呢個方向嘅。咁我好記得咧，有一次我攞啲堆錶出嚟擺喺台面咁樣咧，就抹下佢啊、上下鏈咁啦。咁我嘅母親大人咧，咁你見到就話：哇！呢隻錶咧靚好多喎。不過跟住佢望多一陣就話：啊，咁其實地通拿都卡實經典啲嘅。不過如果現代感帶出嚟咧，好似呢隻就型啲、靚啲嘅。我都有同感嘅。即係如果講計時碼錶嚟講咧，我覺得咧。唔計地通拿嘅話，其實 Zenith 嘅 Chronomaster 咧已經有着極好嘅設計比例同埋一個頂級嘅機芯㗎啦。咁爭在咧就係佢點樣 fine tune 佢嘅殼型啊、錶帶嘅設定啊、做唔做日曆啊咁樣嘅啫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呢啲錶雖然話100米防水或者50米防水重唔重要咧，我覺得而家13點幾嘅厚度咧略嫌厚咗啲啲。如果咧佢做到60米啦 let's say， 咁去到12點幾嘅厚度咧，咁一套地通拿就平分春色咧。咁我覺得啲嘢錶咧基本上咧就真係完美㗎啦。同埋我再一次強調咧，我真係覺得黑色係比白色更為吸引嘅。咁撇除你中意116-500嘅紅貓迪嘅啫，咁但係中意紅貓迪嘅就買紅貓迪啦，咁就唔好買 Zenith 啦。咁再而言兩隻錶都要擁有嘅。咁之前我記得我講過話會賣呢隻錶咧，咁我戴下咧，暫時咧都好似咧仲想戴多一排先，希望唔好咁快變心住啦。今日講到呢度先，今日講一隻我都覺得幾經典來看，新嘅經典來看嘅一隻運動計時碼錶 Chronomaster Sport Zenith。